正所謂讀萬卷書不如入可樂做，點解我咁樣講咧？其實喺公司過千位嘅同事裏邊咧，有好多嘅同事嘅工作崗位或者工作性質咧，都係非常之特別嘅。又或者咁樣講啊，呢啲工作崗位喺其他公司應該係揾唔到噶啦。所以咧，我哋特登訪問咗其中嘅幾位同事，咁等佢哋分享佢哋工作特別之處，等大家知多啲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喺地下維修同埋保養汽車嘅地方。我呢度咧做咗20幾年，咁咧就喺嗰啲燒焊工作經驗咧係慢慢累積翻嚟嘅。咁我呢度做嘢啊，同啲同事咧就互相配合。除咗做啲政府驗車之外咧，平時咧仲要做啲保養。咁啊，提防啲車咧出街時咧有問題，就影響送貨。咁如果啲車咧 keep 得好啲咧，咁就會襟用啲。車房係一個空曠嘅地方，溫度就自然偏高啦。尤其是喺夏天嘅時候，喺呢一度進行燒焊嘅工作咧，就更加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睇下車房嘅另外一個重要工作，就係喺驗車之前幫啲貨車洗車底嘅。由於自己都好中意汽車嘅維修，同埋對車輛就都幾有興趣，所以入咗呢行咧就都10幾年啦。就未入喺泰國可樂之前咧，都覺得喺街上邊咧都覺得呢個泰國可樂嗰啲車就都幾靚幾型仔。結果俾我入咗嚟可樂，就發覺公司嗰啲車咧就都係比較帶領潮流。好似喺我哋汽車後邊嗰個廣告牌，都係第一間公司利用自己嘅車輛嚟做自己嘅產品嘅宣傳。我哋公司嘅車輛每年都有一次政府嘅驗車同埋一次大嘅維修。喺驗車之前，我哋都會將個車輛嘅車身同埋零件洗乾淨佢。洗乾淨咗之後，車輛嘅就會靚仔啲啦。同時出去送產品嗰陣時，都使我哋嘅公司嘅形象都會好啲啦。Hi， 大家好，我叫李家仁，我係負責 FSV VJ 條撈嘅。我負責係東九龍區由黃大仙至到觀塘區嘅。今日好榮幸帶大家出嚟睇 FSV 同事點樣做嘢。就今日第一站咧，就係香港嘅景點黃大仙廟。志威，麻煩你負責驗3H 嗰部機啦，就話大嚿麻煩你做100嗰部機啦，咁就啲新產品咧，暫時都上得唔係好夠，盡量上翻多少少啦。就聽日黃金周啦，睇起人多咧就小心啲做嘢啦嚇。咁啲嘢齊唔齊咧？如果齊咧，就做完啲嘢翻嚟咧，就一齊上面嗰部機一齊做啦。OK， 出發。FSV 嘅同事嘅工作範圍可以話係非常之廣泛嘅，佢哋要上水啦、換dummy、換價錢、入貨、收錢、收八達通同埋開單等等，而且要喺有限嘅時間去咁多唔同嘅地方，工作可以係非常之緊湊嘅。其實喺戶外工作，好多時候都會遇到好多趣事，不如就等李家仁同我哋分享下啦。大家都見到啦，呢度好多國內嘅同胞喺度觀光㗎啦。但好多時候咧，因為國內同胞咧好多時都冇港幣在身，經常都要求我哋唱片俾佢嘅。
但係好多情況之下我都唱唔到俾佢。但係如果遇着啲小朋友啊，真係好頸渴啊，見到佢都我哋都會盡量唱俾佢，希望滿足到佢嘅需求嘅。大家都頭先睇到我哋 FFV 同事工作情況啦，希望藉住今次工作能夠希望令到各位同事能夠了解我哋嘅部門嘅運作。多謝大家。大家係咪覺得我哋公司嘅汽水機好靚呢？其實喺背後都有一班同事付出咗唔少心血嘅，不如就等我哋直擊報導一下啦。初啲櫃咧，通常都係噴油嘅。之後公司推行呢個環保咧，因為噴油嘅過程咧係會發放啲有害嘅物質，就影響呢個環境，所以咧就噴油咧就轉做油油啦。咁你對呢份工作有咩心得咧？最緊有耐性啦，同埋細心啦，技術都好重要嘅。咁例如夾油咁啦，咁我搞一搞啲油咧，就感覺到油得唔得噶啦，同埋可唔可以油落個櫃嗰度。呢啲都係經驗嚟㗎，而且個人本身咧就好中意乾淨嘅，對啲污糟啊好反感。咁將啲雪櫃啊同埋啲汽水機咧，由呢個殘舊啊、污糟啊變翻佢乾乾淨淨啊，同埋靚靚仔仔咁樣咧，自己睇翻咧，真係覺得好有成功感。其實除咗幫啲汽水機扮靚之外咧，VS 嘅同事仲會幫手設計一啲電路板嘅，就好似呢一個會顯示 Win 字眼嘅電路板咧，就係會擺喺汽水機上面，用嚟吸引更多嘅顧客嘅。好啦，咁我哋咧啱啱就睇完我哋公司嘅部分運作啦。咁而喺下次咧，我哋就會為大家介紹更多有關呢一罐可樂嘅幕後功臣嘅。下次見啦！